大家好啊，又係蛋黃的鐘錶世界。今晚同大家講一個話題咧，就係好多收藏手錶嘅朋友啦，佢都會有個疑問啦，就係喺維修方面究竟點樣處理咧？咁一般我嘅做法咧就係，如果係嗰隻手錶仍然喺個保養期之內嘅，譬如好似而家呢一隻海鷗嘅追針計時碼錶，咁其實佢有3年嘅保養嘅，咁3年期間咧，如果隻錶喺我使用上面有咩任何嘅問題咧，咁走時啊，或者係個甚至乎真係 touch wood 講句，如果真係入咗水啊，咁可能我都會翻去原廠去做翻一個保養啦。咁呢個咧，其實一般做法都會係咁。咁至於而家有啲歐洲嘅手錶咧，甚至乎可能有啲係可以將個保養期延長到5年啦，或者甚至乎有啲去到誇張8年嘅以上。咁呢個咧就對新錶嚟講咧，保養一般都會係翻原廠啦。咁原廠其實係咪好貴咧？咁其實原廠一般抹油咧，喺我嘅角度咧，我又覺得唔係就話真係咁貴嘅。點解咁講咧？因為譬如好似勞力士咁啦，咁幾年前咁如果我哋去抹油，一般咧一隻普通嘅鋼錶啦，咁可能嗱，好似呢隻勞力士咁啦。咁呢隻勞力士咧，其實就我幾年前都有抹過油啦，翻上行去做啦，喺中環啦。咁就抹油咧就係4000頭嘅啫，4000零蚊嘅啫。咁喺我角度咧，我覺得都好抵嘅，因為嗰隻錶如果佢真係幫你拆晒成隻錶，洗晒清洗晒、清潔晒，或者我哋叫做洗油或者叫做抹油啦。咁其實跟住再將佢砌翻，再喺適當嘅地方加翻合適嘅潤滑油，因為其實潤滑嘅油劑咧，其實都有唔同嘅類型嘅。咁喺唔同嘅位置，其實如果真係喺嗰個瑞士鐘錶嘅角度咧，佢哋真係會放一啲唔同嘅潤滑油或者潤滑劑啦，喺唔同嘅位置。咁亦都係呢個係一個好專業嘅範疇啦，唔係話我求其落一啲唔合適嘅油或者係過量咁落油啦。其實有陣時咧，都反而會有機會令到隻錶咧更加麻煩，即係將來可能佢喺個肌肉裏邊可能會仲會產生更加多嘅問題喺裏邊。例如佢嗰啲過多嘅油咧，會聚積咗一啲鐵鏽啊或者污漬啊，咁可能反而咧會令到個機件咧產生一啲長遠嘅問題都唔定。咁所以就一般嚟講咧，翻行簡單啲嚟講咧，翻行去做維修咧都係首選嘅。咁至於勞力士嘅維修，其他再複雜啲功能嘅會唔會再貴啲咧？呢個一定會噶啦，因為其實手錶咧，佢維修呢個價格咧係講緊一個基本嘅3針日曆啦，或者 GMT 功能啦。咁如果佢係簡單啲嘅，譬如2針嘅，為嚟譬如一啲 Cellini 嘅手錶，咁佢會唔會個價錢會有少少唔同咧？我相信都唔會爭得好遠。但係如果再複雜少少嘅手錶咧，或者一啲萬年曆嘅手錶咧，一般咧維修嘅複雜性咧，實在係高得多啊，因為佢裏邊嘅部件好多啊。咁呢啲譬如呢啲勞力士，我諗估計佢嘅零件都係得大概200件零件度砌出嚟咧。譬如好似呢隻追針手錶咁啦，咁我估計佢嗰個部件咧應該有超過300件部件嘅。咁有一啲手錶咧，譬如好似呢一隻Panerai咁啦，呢個Panerai咧其實都曾經試過去過維修。咁呢一個手錶咧，其實當時咧，如果我冇記錯咧，佢嗰個維修價格都幾貴下嘅。咁點樣貴法咧？其實就喺幾年前我都曾經試過抹過油嘅。咁當時個價格咧就挨近1萬蚊啊。咁會唔會係佢個複雜功能咧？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flyback chronograph 啦。咁 flyback chronograph 佢裏邊嘅部件會多啲會啊，因為喺佢個官網嗰度咧，其實呢一隻咧當年咧係屬於佢哋較為複雜啲功能嘅非凡功能嘅計時碼錶。咁部件咧有超過300個 components 嘅300件嘅，咁所以喺嗰個製造上邊咧，好肯定咧就係佢會比較上係複雜得多啦。咁比一般普通嘅3針錶、3針日曆錶咧係複雜得多。咁好肯定佢個價錢咧，維修嘅價錢就會貴過普通嘅 Panerai 啦。例如普通只係得3針加個閃耀針嗰啲咧。咁個普通維修嘅角度，如果呢間原廠佢真係太貴嘅，我哋會唔會可以有一啲坊間嘅可靠一啲非原廠嘅基本維修同埋沒有服務咧？我覺得好似呢啲 Panerai 雖然叫做略比一般嘅計時碼錶略複雜一啲啦，但係其實佢都唔算係一隻好複雜嘅手錶嚟嘅。尤其是佢啲件咧，啲部件咧，其實都係比較大件啲啦，因為本身佢都44mm啦。其實喺
裝嵌同埋維修嘅角度咧，呢啲大型嘅手錶咧，其實唔係話好難嘅，喺調校方面亦都唔算係好難嘅。咁如果大家有知道有一間測試手錶嘅儀器嘅公司啦，喺瑞士好出名啦，叫 Whisky 啦。咁Whisky 其實佢都有一啲 recommendation 嘅。咁其實呢啲大型嘅男裝手錶咧，其實喺嗰個tolerance 咧，或者我哋叫做調校走時方面咧，其實咧係佢會嗰個準確度咧、精準度咧，其實佢個官方嘅建議咧係可以做得好高嘅，可以做得好高。所以點解呢啲運動錶，例如 Duto 啦、或者係勞力士啊，或者係 Panerai 咁，其實佢哋個走時咧，基本上係可以維修完啦，或者係出廠嗰陣時啦，佢哋都可以做到走時精準度做到好高。喺唔需要更換太多零件嘅情況之下都好貴。咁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好啲嘅坊間一啲好可靠嘅維修公司可以介紹咧？呢一個咧，我等我嚟緊一兩集我會再同大家講。今集我主要係講原廠嘅維修先。咁原廠嘅維修我試過幾間啦，譬如勞力士，我覺得係 OK 啦，好好啦。咁Panerai，我覺得佢維修嘅水平都唔錯嘅，但係唯獨是嗰個價錢係偏高一啲啦。因為佢心目中咧維修嘅價錢咧，如果一般3針日曆錶咁有少少複雜功能，例如啲 chronograph 啦，咁 chronograph 咧咁一般咧，其實如果我哋去揾一啲非原廠嘅維修咧，其實佢哋收費咧都係大概4000零蚊啦、5000零蚊啦咁樣，咁視乎複雜性而定啊。咁呢個就實在去到挨近1萬蚊啦，除非你係一啲好名貴嘅手錶，好名貴嘅，例如好多鑽石啊，又或者個複雜性係好高嘅，佢喺佢處理上邊咧好容易有機會係會出問題嘅。咁其實咧度嗰啲維修嘅費用咧就一定會高一啲嘅，因為你譬如處理一啲雙鑽嘅手錶啦，咁喺佢哋用超聲波去清洗嗰陣時咧，咁可能有啲石會跌出嚟噶嘛。咁所以呢個咧就好明白到就係話，如果佢喺個機身啦，或者個裏邊嘅 caliber 個 movement 個機件裏邊咧，如果個複雜性係高一啲嘅咧，咁其實個維修費用高咧係合理嘅，係合理啲嘅。好啦，咁講到呢度，Panerai又唔係話真係好平。咁至於另外一間，我亦都有用過佢嘅維修服務啦、抹油啦。咁喺我角度，我覺得屬於係快靚正㗎啦。快靚正係邊間咧？就係呢間啦，就係 Cartier 啦。因為之前我都有提過，咁就 Cartier 咧處理呢啲手錶啦，佢哋 Centros 啦呢啲基本嘅3針日曆錶啦，其實就算係幾快下嘅。一般2-3個禮拜或者3-4個，唔超過4個禮拜啦，3個禮拜度啦。一般平均3個禮拜度啦，咁就可以維修好一隻手錶，即係調校好俾你哋啦。咁個服務水平我都覺得係唔錯嘅，係中高水平嘅，即係喺香港本地嘅維修嚟計啦，我諗都係屬於中高水平。咁至於個最令到我欣喜嘅呢一樣嘢就係個價錢，因為咧就 Cartier 嗰個普通一般嘅3針日曆錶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簡單款嘅2針手上鏈機芯，譬如而家我哋嘅手頭上呢一隻啦 Cartier 嘅Tank 系列啦嚇，咁呢個咧就係佢哋一個限量版，全球限量365隻嘅限量版啦。咁呢隻都係可以係個機殼咧係比較複雜少少嘅，佢係可以揭起，跟住咧將佢反轉吸住保護咗個錶面嘅。咁呢個咧喺佢嘅設計上面咧就可以話係屬於機殼嘅設計咧係屬於比較複雜少少嘅手錶。咁機芯咧其實就唔算好複雜，不過佢嘅機芯其實係一隻好細，屬於超薄微型嘅機芯嚟嘅。咁其實喺超薄微型機芯嘅調校方面咧，其實又唔係咁容易嘅。如果你要調咧越細隻越薄嘅錶咧，其實基本上咧佢哋嗰個製作嘅工藝應該係越高嘅。我就唔係好明而家點解 Panerai 嗰啲咧44mm 點解要賣到一個維修費要咁貴？所以就點解 that's why 喺我個角度，可能我自己估怪啲啦。如果你叫我要處理一隻超薄微型嘅機芯咧，我要處理佢所有嘅一粒螺絲或者一個齒輪咧，其實都係嗰個要唔令到佢哋有任何嘅損毀嚇，裝嵌嗰陣時咧亦都要做精準咧。其實個難度係一啲都唔低嘅，一隻微型嘅機芯。咁呢隻手錶其實只不過係講緊個闊度，只不過係講緊25-26mm 闊嘅啫，薄程度啦嚇。嗱，而家佢個闊度只係得25mm嘅啫，咁厚度咧，成隻手錶連埋機殼嘅厚度都只係得6mm，咁你可以意會得到咧，佢其實嗰個機芯咧，好可能只係得
2至3mm 度。咁呢個咧我會稍後再核實一下個機芯嘅厚度。咁呢個係屬於一個微型超薄嘅機芯。咁如果以我所知咧，佢喺 CPCP 嘅系列咧，即係話佢喺20零年前曾經出過一個比較特別啲嘅 exclusive 嘅 Cartier 嘅系列裏邊咧，都有使用過呢一個手動嘅機芯。嗱，呢一隻機芯咧就係佢哋 Calibre 060MC， 雖然話就話自家機芯啦，咁估計咧佢都係 based on Frederick Breguet 嘅手動機芯、超薄機芯去改出嚟嘅，咁啊屬於佢嘅Millennium 2000年嘅特別版本嚟嘅，咁係25年前一個特別版本365隻嘅限量版嚟嘅，全球只係得365隻。咁佢嗰個12點位咧就係有呢個 Millennium 呢個標誌 MM 呢個標誌喺度，就唔係用12點嘅。咁呢個就係佢一個系列 Tank 2390系列嘅一個特色。咁如果佢唔係特別版，佢唔係限量嗰個咧，咁佢就會做翻羅馬數目字12喺度啦。咁就嗰隻就唔係特別版咯。咁佢亦都有出一啲平少少嘅石英機芯嘅版本嘅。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比較貴少少嘅手動版本啦。咁佢亦都有一個貴金屬嘅版本。咁貴金屬個版本咧就更加罕有一啲嘅。咁喺市場上面就更加罕有一啲啦。咁就呢一隻就係鋼版嚟嘅。咁收嘅費用講埋先啦。佢只係收3800幾蚊啫。收我呢隻手錶沒有3800幾蚊，咁只係需要2-3個星期到啦，佢就已經可以完成交翻隻錶俾我。咁喺嗰個維修嘅水平咧，咁我發覺就所有嘅螺絲啦，因為原廠咧有一樣嘢咧就好肯定咧，就係如果佢扭花咗你一粒螺絲咧，我諗就對於原廠嚟講咧就一定係屬於唔合格嘅。咁原廠有一樣嘢好咧，就係我唔知佢扭花咗係咪即刻會換翻一粒俾你啦。但係原廠嘅維修咧，好肯定就係我好難會發現得到咧，就算落鏡睇啦，好難發現得到咧，佢哋喺嗰個錶殼啦、錶底啦、開蓋嘅螺絲嗰啲位啦，如果係譬如就算勞力士啦，或者係 Panerai 咁啦，咁有一樣嘢就佢唔會咁容易俾你睇到係有維修過嘅痕跡啦。咁呢個就係原廠維修嘅最大嘅優點。咁好肯定一樣嘢咧，呢個亦都係可能係佢哋每一間一個不成文嘅規定啦。原廠嘅維修，咁其實就唔應該有遺留太多嘅維修嘅痕跡喺度。咁好肯定一樣嘢就坊間嘅非原廠維修咧，就一定係有高水平，亦都有一啲唔係幾好嘅公司嘅。咁我亦都有接觸過一啲公司啦。咁我印象之中咧，就其實會有一啲較為可靠一啲嘅非原廠維修嘅公司係可以介紹俾大家。咁如果我唔介紹嘅係咪代表佢哋唔可靠咧？咁又唔一定。但係咧就我如果唔可靠公司，我亦都唔想督佢個名出嚟啦。咁如果係我哋作為一個消費者，我哋自己都唔識得去揀嘅，呢個其實我哋都要負上一啲責任。咁所以喺我哋認識手錶嘅同時咧，其實我哋亦都要明白到對錶嗰個構造或者係佢對錶嗰個基本認識咧越深的話咧，其實我哋就會更加容易去揀到一啲比較可靠啲嘅非原廠維修中心。咁呢一個咧就留待下一集或者再過2集我會同大家講講。因為最近其實我都有啲手錶係攞咗去試緊一啲非原廠維修嘅公司咁其實嗰個手工咧係可以媲美原廠嘅維修嘅。即係然咧，點解我唔係太中意買二手錶咧？就係我發覺如果二手錶佢有經過維修的話咧，好多時佢嗰個維修嘅痕跡實在太過明顯啦。咁甚至乎咧喺個底蓋度咧有啲更加不良嘅公司咧，佢會刻意咧去挑花咗佢嗰個錶殼，話俾人聽我喺幾時幾日喺度做過一次嘅維修咁樣。咁其實呢個係我覺得係最惡劣、最劣質嘅一種做法嚟咯。咁喺一啲二手嘅手錶或者係一啲舊嘅手錶咧，好多時咧喺歐洲嘅二手手錶咧，好多時咧佢哋就會有一個幾劣質嘅呢啲行為喺度咯，就喺個底蓋嘅背面，即係個肌肉裏邊某啲地方咧，佢會挑翻一個花紋喺度，話俾人聽我喺幾時幾日我有維修過呢隻手錶咁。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唔係好好嘅 practice 咯。咁所以我亦都唔係話太中意買二手錶就咁解啦。咁尤其是有啲唔知道來歷嘅二手錶，咁我會更加揀擇一啲啦。咁二手錶就亦都會係一個好深嘅課題啊，因為真係要對手錶好認識得好深啦，要識得拆個底蓋啦，甚至乎可能你要去到嗰間相熟嘅錶鋪或者係一啲維修中心，叫佢拆開俾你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更加
能夠精準話到俾自己聽嗰隻手錶嘅內部嘅情況，內部嘅機件嘅情況，又或者佢有冇曾經維修過。咁如果係透底嘅手錶就最簡單啦。透底嘅手錶咧，如果睇我呢個 channel 睇得耐嘅朋友咧，其實可能你哋識得利用你哋嘅 loop，利用你哋嘅 loop 鏡啦，或者係放大鏡、手持嘅放大鏡啦，其實你哋應該已經有能力可以辨別得到邊啲手錶曾經俾一啲非原廠維修嘅人員觸碰過，或者係扭開過底蓋。咁如果呢一類型嘅手錶就好肯定咧，就一定會影響到佢嘅二手價值啊。咁所以就喺維修方面咧，我就真係唔係太敢叫大家去貪平去買一啲唔係咁可靠嘅服務，或者揾一啲唔係咁可靠嘅公司啦。咁我只會介紹一啲我認為真係好可靠，可能喺你嘅角度同原廠維修都唔係平好多，或者甚至乎差唔多價錢咁係啊，有陣時就係咁噶啦。即係喺呢個坊間上面咧，實在良莠不齊啦。我有哋嘅技術上邊咧，可能佢哋技術未達到可以去維修一啲好複雜手錶嘅能力嘅。咁但係佢哋就叫自己係一間錶鋪或者係一間維修公司啊。咁喺呢個角度咧，我就覺得會值得商榷一啲咯。因為如果連佢哋個背景都唔能夠說服得到我，佢哋其實係一間好專注去維修，或者係有一個專業嘅背景，或者喺大廠嗰度曾經做過一個主管啊，或者係維修部門嘅專業嘅維修嘅技師咧。咁好肯定一樣嘢咧，我就未必會立亂將我嘅錶交俾佢哋做維修咯。咁其實呢個亦都講到俾大家聽咧，就係喺維修上邊咧有一啲竅門嘅，其實真係要睇清楚佢嗰個師傅嘅背景啦，研究清楚佢個背景啦，同埋真係要慢慢去試下佢嘅手藝係咪真係如佢所言係講得咁理想啊。咁呢個就等將來再同大家研究啦。咁今集就淨係講一講原廠維修，我試過嘅幾間嘅原廠維修啦。咁我印象之中，因為大廠其實真係點解佢哋能夠喺二手市場能夠屹立不倒，或者係做得唔錯咧？其實今日我講呢三個牌子，勞力士、Cartier 同埋 Panerai 咧，其實就已經可能係其中一個端倪咯。即係話，如果佢嘅二手維修係又平又靚的話咧，咁好肯定一樣嘢咧，佢隻錶能夠喺市場上邊受到一般用家嘅愛戴嘅機會咧，就會提升。反之，如果佢嗰個維修費用太高的話咧，又或者佢喺佢手錶嘅設計上邊咧，就往往就係太沉悶啦，唔能夠跳出嗰個某一個框框，一個舒適區。咁嗰啲手錶咧就可能會慢慢會隕落啦。咁呢個咧就好肯定就唔係 Cartier 同埋勞力士呢兩個牌子面對嘅問題啦。咁講到呢度呼之欲出係咪？我又唔係好中意踩，特別去踩咩牌子嘅，但係就每一隻手錶其實都有我哋值得欣賞嘅地方啦。正如我哋每一個人都一樣啦嚇。香港人係醒目嘅，係世界仔嘅，係醒爬嘅，係識得執生嘅。咁幾時去揾原廠？幾時去揾非原廠維修？咁你哋應該都有一個智慧去判斷出嚟。咁我只係提供少少我嘅意見。咁今集講到呢度先啦。希望遲啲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少少維修嘅經驗啦。咁又或者如果你哋有對手錶嘅維修方面咧有一啲好正嘅建議，或者好好嘅公司嘅，你又不妨可以介紹俾我聽啦。咁我都會去再發掘一啲又平又靚又可靠嘅維修公司俾大家。咁如果你哋有相熟嘅師傅，你都可以話聲俾我聽，等我去拜訪下佢哋，聯絡下佢哋，同佢哋傾下偈啦。咁大家可以交流一下手錶嘅心得同埋維修嘅注意嘅事項啦。咁今集講到呢度先啦，拜拜。